有冇諗過你最 friend 嘅同事會突然間變成最了解你嘅敵人呢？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Henry 哥。咁今日咧，我想講塔羅牌嘅。咁早幾日咧，我就幫客人開塔羅牌占卜啦。佢就問工作嘅人際關係嘅，事緣就咁嘅。佢早排咧就俾兩個同事攻擊，去挖佢啲黑材料啦，甚至係匿名向老細打小報告，所以令到佢好困擾嘅。然之後咧，佢就走嚟問我點解啦，同埋點算好。當然同佢對翻占星嘅嘢啦，由上年嘅12月開始，咁星象就係冥火對分，今日對佢當然係不利啦。呢件事其實一直到6月呢，冥火就唔再對分嘅時候呢，咁就應該冇乜問題嘅。然之後我再同佢開塔羅牌啦，其中3張呢非常之有趣嘅，就係呢3張牌啦。咁第一張呢，就係錢幣六，咁呢張牌呢，有3個人嘅，中間最上面嗰個人呢，似係有錢人啦，咁就幫下邊嗰2個嘅，而下邊嗰2個呢，就係伸手去 get something from him。咁第二張牌呢，就係呢張死神牌 The Death 啦。我仲記得個客人同我講，佢哋好想我死嘅。咁當然其中一個解法啦，但係我同佢講話，喂，你哋2個之間嘅關係係一個好徹底嘅轉化，好徹底嘅轉變喎。咁另一方面就當然係想你死啦。好，第3張牌啦，惡魔牌。呢張牌呢，其實會見到係奴役嘅意思，上面個惡魔，下邊嗰2隻奴隸。但係令我感受最深刻呢，係同呢張錢幣六呢互相呼應嘅。都係有權位者喺上面，有2個唔知咩人喺下邊，完全係對應翻佢而家呢個 situation 嘅。有2個人攻擊緊佢。以前呢，佢係 get something from her 嘅，而未來呢，佢哋就變咗俾人奴役嗰個啦。佢哋嘅轉變呢，就係死神呢一樣嘢啦。所以我同佢講話，你而家呢個被攻擊嘅狀態呢，其實好快會改變嘅啦。佢哋好快會失敗。而你亦都會變為上位者，所以就唔使咁騰雞嘅答案，就可能呢1-2個月會出現嘅啦。好啦，今日嘅塔羅分享就差唔多啦，下次再講啦，拜拜。